琴日我哋講就咩？琴日我哋上堂嚇，同另一班同學仔上堂，同第二屆同學仔上堂。咁上堂嘅時候講過一個概念就係咩？就係支木能夠可以燒得着，就係因為有個外緣啊嘛。即係木唔會無啦啦燒着噶嘛，一支木棍啊，一支木棍唔會無啦啦燒着噶嘛。咁你肯定有個外緣噶嘛。個外緣就係咩？個外緣就係有個火係嘛，有火咯，有火咁，然之後佢先能夠燒着啊嘛。火就係呢一支木棒能夠燒着嘅一個外緣啊嘛，得唔得？咁佢自己本具能燒嘅呢個作用喺度，佢自己本具嘅能夠被燃燒，能夠被燃燒係佢本具嘅，得唔得？咁佢能夠被燃燒，佢而家係咪燃燒緊？唔係，咁佢要有啲嘢嚟幫佢，佢先能夠被燃燒嘅。咁就係咩啊？就係有個火，得唔得？個火就係諸佛嘅加持，或者阿闍黎嘅加持，得唔得？個加持就係嗰個火，加持嘅火，加持就係嗰個火。咁然之後加持嗰個火去到點着咗呢支木棍，嗰個加持需唔需要再繼續啊？唔需要，佢自己就能夠繼續啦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呢個就係佢本具，呢個就係佢嘅本具。所以你只係需要一個花火，一個花火，撻着咗你哋，唔係焫着咗。撻着同焫着係兩樣嘢嚟，撻着咗，咁你就能夠一路延續落去，得唔得？你嘅覺性、你嘅如來藏性、你嘅四生，所有種種唔同嘅功德，就能夠一直延續落去，唔係收啲乜嘢而延續落去。即係你嗰支棍仔唔需要做啲乜嘢，然之後繼續被燃燒落去噶嘛。